求多多嘅公仔遊戲。其他人已經等緊我哋啦。大雄、哆啦 A 夢，唔好走住。咩事啊？總之就過一過嚟先啦。只不過唔好知不過啦。知啦，我哋都一樣好忙噶嘛。你哋幾好啊嘛？你哋幾好啊嘛？你哋兩個就陪小美玩啦。等陣啊，大哥哥，我哋玩啦。我喺屋企帶過嚟噶。你想玩公仔啊？但係我哋都已經咁大個，而家玩公仔好似會有啲啊，有啲唔好意思。你哋唔准蝦小美，陪人哋玩啊！我知道啦。冇辦法咯。嗱，一人一個公仔。好啊。你哋兩個夠鐘食飯啦。真係啊，仲唔講我唔客氣？我唔客氣啦。好，係咁，大家食飯啦。好。萬一俾其他人見到我玩公仔嘅話，冇錯係啊，喂，大雄啊，乜你仲未出門口啊？係小夫嚟啊！咪啦，萬一俾佢見到嘅話，就會俾佢燒我噶，快啲匿埋啊！你哋兩個突然走咗去嗰邊做咩啊？唔好過嚟啊！喺嗰邊等陣啦。你哋喺度講乜嘢啊？好啦，快啲翻去屋企啦。係啊，不過好，我知道啦，翻去就翻去啦。嗱，食甜品啦，乖乖地食，唔好爭啊。知道。哇！咁之咪啦，真係好好笑啊！一於叫埋其他人過嚟開下眼界。大件事啦！咁快啲走人啦！你哋去邊度啊？好衰㗎，兩個大哥哥唔肯陪我玩。喂，大雄，你哋而家又唔玩公仔啦？快啲出嚟陪人哋玩啦！真係啊！你哋兩個點解唔陪人哋玩啊？咁係啊嘛。我諗到啦，可以用嗰樣法寶。小美，你而家去攞啲公仔過嚟啊！好。骨骼機械人，你想做啲咩啊？而家就將呢個放入去公仔裏面啦。咁樣放入去，整好啦。啲公仔全部識得自己喐啊！好犀利啊！咁嘅話，你自己一個都可以玩啦。係啊。嗰個大雄走咗去邊啊？喂，要你哋等添。大雄，乜你哋兩個唔使玩公仔啦咩？你喺度講緊乜嘢啊？我唔明喎，邊有可能走去玩公仔先得㗎？嚟啦，我哋而家一齊玩遊戲啦！放開我啊！我自己一個都喐得到，唔使你幫我。話是話啦，原來呢度就係我哋屋企，連屋頂都冇，會唔會過分咗啲啊？又冇床又冇衣櫃喎，我要書台同電視機。點會咁噶？我覺得今日狀態大勇啊！唔好將個波打得太遠啦。小美，班公仔話佢哋要屋企，同埋想要床，仲有電視機。佢哋只係公仔，居然有咁多要求。但我仲有書台，但係我冇呢啲嘢噶喎。得啦，我哋會諗辦法噶啦。真係噶？
吓，要公仔用嘅家私啊？係啊，好快還翻俾你嘅。睇下先，應該係，搵到啦！哇，你真係有好多喎！不過你要呢啲嚟做咩啊？呢啲嘢唔係我要用噶，係嗰班公仔要用噶咋。吓？真係啊，問咗10個地方，最後先借到一間屋咋。哎呀，呢間屋好靚啊！咁樣應該冇問題啦。而家總算有齊全套家私啦，瞓嘅床亦都唔錯啊，咁樣就可以接受啦。咁你哋好好地一齊玩啦喎。好啦，我哋開飯啦。知道。我唔客氣啦。嚟啦，一齊玩啦！我哋而家食緊飯啊。咁食完飯之後一齊玩啦！喺玩之前，我要做好功課先啊。等我打掃埋地方先啦。你哋而家應該做完嘢啦，我哋一齊玩啦！趁天黑之前，我哋要出去買啲嘢先啊。好嘢！我哋出發啦！唔好走啊！你哋唔好抌低我啊！整個好嚟啊！嘿，吹！交俾我，交俾我，交俾我。小美。今次又有咩事啊？係嗰架車啊！喺度啊！你哋幾個唔陪小美玩，咁唔得噶喎。不過我哋每人都一套衫，咁樣好唔方便噶。同埋我哋都想扮靚啊！咁買完衫，你哋係咪就肯陪我玩啊？可以啊！真係嘅？我都要啊！我知啦，買俾佢哋啊！我好想嚟書店睇下有咩參考書，你都真係好熱心學習喎。因為我想將來考入好嘅大學。因為我啱啱先換咗一套新衫，所以要換個髮型至得。嗱，係你哋嘅。多謝你哋啊！而家咁樣你哋滿意啦嘛？你哋翻到屋企之後，記得陪小美玩咯喎。但係咁，我哋而家仲有好多地方好想去。我想去睇套戲啊！我想去圖書館。你哋唔好咁樣啦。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翻屋企啦。真係太好啦！停唔到啊！停低啊！前面有架車你哋咁唔小心㗎，知唔知外面好危險㗎？好對唔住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翻屋企啦。好啊，而家終於可以放心啦。係啊，佢哋之後應該肯陪小美玩噶啦。係咁，我哋玩咩好啊？我哋而家可以陪你一齊玩公仔，吓？好似好好玩啊！一於就玩公仔啦。不過你哋本身唔係就係公仔嗎？你搵其他公仔翻嚟就玩得啦。邊度有其他公仔咧？你唔想玩就算啦，我去睇電視。我去做聽日嘅預習。我知道啦。咁我哋就一齊玩公仔啦。好，嚟啦！加油啊！我嚟噶啦！又嚟啊！哦，咩事啊？唔知啦。無論點，你都要幫我啊！真係冇你收啊！我哋好快翻嚟啊！呢個大雄究竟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乖乖地食蚊蚊啦！蚊蚊好味咧，嚟再食多一啖啦！蚊蚊好唔好味呀？好啦，你哋唔好周圍望，乖乖地食蚊蚊啦！夠啦，我唔要再喺度扮公仔㗎！你放過我哋啦！動物
藥膏。七千一直以嚟都等緊佢嘅主人翻嚟。七千，嚟啦，七千，七千，原來你一直喺度等緊我，七千。七千點解可以咁乖㗎？因為狗係對自己主人最忠心嘅動物嚟啊嘛。我哋屋企唔可以養狗。點解媽媽你會知㗎？你啱啱睇完秋田犬7000啊嘛。係啊，哆啦 A 夢。你係咪想問我有咩法寶可以代替狗咧？係啊，動物藥膏。你搵嚿石頭翻嚟，然後再搽呢隻藥膏落去，嚿石頭就會變成狗㗎啦。我而家唔係想要嚿石頭，我想要一隻狗啊！就算佢本身係石頭，都同真正嘅狗冇分別㗎。應該揀點樣嘅石頭呢？咩樣都得，隨你中意啦。我都唔知自己中意點樣嘅石頭，是但揀一嚿算啦。睇下先，呢嚿啲色黑掹掹咁，一啲都唔搶眼喎。跟住就用呢啲藥膏將嚿石頭捽到靚啦。只係靠呢啲嘢，石頭真係會變成狗？你捽佢捽得越耐，佢就會越黐你。你應該唔係喺度講緊笑啩？停啊！你搞到我好痕啊！佢而家嗲緊大雄你呀！過嚟啦，過嚟啦！你咁樣碌嚟碌去，真係好可愛呀！過嚟啦！你真係好似狗一樣啊！係咧，好啦，咁就幫你改個名先。你本身黑掹掹，叫小黑啦。睇嚟佢好中意你改嘅呢個名啊！哦，你係咪覺得肚餓啊？哆啦 A 夢點餵佢啊？佢會食沙同飲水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請問可唔可以分少少沙俾我啊？最好揀啲好味啲嘅。哦，知道啦，知道啦，嚟食飯啦！唔使專登用錢去買飼料，真係好啊！小黑真係好百厭啊！哦，哦，佢喺度做緊咩啊？唔通佢？哇！大件事啦！喂呀，小黑，你唔可以喺房入邊屙薯水先得㗎。大雄，你係咪執咗流浪狗翻嚟呀？我冇嘅。媽媽，你真係啊？呢度邊會有狗先得㗎？又好似真係冇。好啦，出得嚟啦，過嚟啦。頭先嗰個係媽媽嚟，你要小心佢，唔好俾佢發現到啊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係時候帶佢出去散步啦。帶狗去散步係我一直以嚟嘅夢想。睇嚟小黑都好中意出嚟散步喎。小黑，過嚟呢邊，呢邊呢邊。小黑真係好聰明啊！哇！佢係平時成日追我嗰隻狗啊！小黑，小黑，小黑，你真係好勇敢啊！小黑而家仲好細個，喺空地玩得咁開心，真係好可愛啊！係啦，哦，佢而家喺度揾緊我哋啊！真係好可愛啊！大雄啊，再咁玩小黑好慘噶。係呀，係咁我唔玩啦。呢邊啊，呢邊！哦，7000，嗌錯咗，應該係小黑。原來你一直都喺呢度等緊我啊！我明白啦，原來大雄想模仿電視入面嘅情節。小黑！
要訓練佢唔好撲向人哋塊面先得哦。係啊，係大雄啊！啊，係靜香啊！哦，石頭居然可以變成寵物，佢叫做小黑啊！好可愛啊！係啊你。哆啦 A 夢，你可唔可以將嗰隻藥膏借埋俾我啊？冇問題啊！咦？啊！唔通佢想冇啊？佢又是闖禍啦！哎呀！呢隻係咩嚟㗎？用呢啲藥膏捽落石頭度啦！好啦，而家等我整隻名犬出嚟，一定唔會輸俾大雄嘅。我都要整啊！係咁嘅話，一陣大家一齊帶狗去公園集合啦！ OK，大雄，哆啦 A 夢，我將個水晶球變咗做狗仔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基斯，你要同小黑做好朋友啊！原來佢個名叫做基斯啊！呢個巨型石頭喺邊度嚟㗎？點樣啊？係咪夠晒威咧？佢就係本大爺隻狗，係由葉菜石變成嘅葉五郎。正所謂狗似主人形，呢隻狗真係同胖虎你一模一樣啊！因為葉五郎係世上最強嘅狗大爺嚟。咩傷啊？呢隻究竟係咩嚟㗎？好大隻啊！點樣啊？呢個係庭園大石，佢個名叫做深信。佢真係夠晒壓迫感。小黑，睇住啦！轉啊轉啊轉啊，轉轉轉！啱啦啱啦，你好叻！嗱，俾你食嘅。哦，哇！基斯，你真係好靚啊！葉五郎，我嚟啦，去追啊！你係我嘅愛犬，我嘅知心好友啊！果然着翻件靚衫先至似有錢人嘅狗啊！好啦，深信真係乖，深信係我個 friend 啊，永遠嘅 friend，打風都打唔甩。準備好未？大家一齊賽跑啦！讓開啦，讓開啦，我同深信就開啦！小黑，你想同我一齊瞓啊？早唞啦，小黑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深信，停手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尋晚深信成晚都喺度搗亂，媽咪叫我將佢有幾遠抌幾遠啊！點可以拋棄寵物㗎？佢以後就變做流流石，真係好可憐啊！因為我媽咪堅持要咁做啊！係咪真係搞掂啦？我將佢抌到好遠嘅山上邊，唔會有事噶啦。你真係啊！好啦，跟住不如就去小夫屋企度玩啦。等陣先啊，我媽咪仲未嬲完噶。咩聲啊？唔係啩？係深信啊！深信，佢自己喺咁遠嘅地方翻嚟啊！係啦，深信啊，呢嚿石頭真係啊！真係令人好感動啊！係啊，睇到我都想喊啊！你哋唔好掛住感動，救咗我先啦！